，hello 啊，大家好啊！我哋終於嚟咗葡萄牙嘅里斯本同埋波圖啦。呢個地方呢，我哋好中意啊！5年前已經 plan 好咗噶啦，但係嗰陣時有個肺炎呢，搞到我哋要 cancel 晒所有嘅行程啊！好可惜咯，但係唔驚，5年後我哋再嚟，終於嚟到啦！因為我一直都好中意葡萄牙嘅歷史啦，特別係大航海時代，好輝煌啊！真係，我哋今次呢都參觀咗一啲修道院啊，嗰啲貝倫塔嗰啲呢，佢哋嘅歷史古蹟，真係好中意啊！我終於嚟到啦，好開心啊！同埋佢哋啲嘢食都好吸引啊！有葡撻啦，海鮮啊嗰啲呢，我本人呢就好中意食葡撻嘅，咁就哇見到呢啲咁正嘅葡撻呢，有少少窿嗰啲，哇真係好正啊！好啦，廢話少講，去睇下我哋條片先。哇！啲葡撻真係好正啊，有少少窿窿地嗰啲呢，佢哋當地人話呢啲先係靚嘢啊！即係我哋有時嘅認知入邊呢，覺得哇窿喎唔係幾好喎，但係佢哋覺得呢啲先係正嘢啊嘛。咁我哋點咗一人2嚿啦，咁啊點多杯咖啡飲下啦，哇真係好襯啊，真係哇！我完全非常之 enjoy 啊！你睇下窿窿地嘅有少少，咁啊1、2個 OK 嘅，但係食得多呢可能會熱氣嘅，咁啊注意下啦，去旅行。我哋呢就2月中左右去嘅，嗰陣時個天氣呢，我覺得就 OK 啦，陰天比較多咯，比我哋平時即係覺得葡萄牙係陽光普照嗰個印象呢，可能會有少少偏差咯，但係 OK 嘅，我中意㗎，冇咁熱啊嘛，同埋條街都幾安靜嘅，行上去都 OK 嘅，即係隔離左右呢都唔會話撞嚟撞去咁咯，條街冇乜人嘅，因為搞緊咩呢？呢度係間 hotel。係咪呢個方向㗎？行咗陣，見冇咩嘢做，就早早地返咗酒店咯。因為第二朝我哋約咗要去坐小火車。哇！落雨啦，好驚。Ostra destra. À vossa direita encontram a Muralha Fernandina, também conhecida por ser Canova ou Muralha Gótica. Foi construída por volta de 1370. On your right is the Ferentina Wall, also known as the Cerca Nova or Gothic Wall, which was built around 1370. Sur votre droite se trouve la muraille. Patrimoine mondial de l'UNESCO depuis 1996. À vossa我哋呢坐緊呢部小火車係佢哋當地嘅觀光火車咁啦，其實就唔係火車汽車嚟嘅，整到成部火車咁啫。咁呢，我哋睇到呢條橋下邊呢條河叫做杜羅河，咁呢，佢就分開咗葡萄牙嘅波圖啦，同埋佢對面嘅葡萄牙第3大城市叫佳亞。中文唔知係咩，但係呢兩個城市係唔同嘅，隔住條河。咁就 OK 㗎，個景好靚啊！而且我哋去嗰陣時呢係晏晝啊，睇住個夕陽呢，哇！真係非常之靚啊！呢個景，佢嗰個有啲霧添嗰日仲，哇！簡直係好似詩情畫意啊！有少少雨點嘅點綴呢，更加有氣氛啊！哇！排隊入書店喎，係咪？哇！係啊！哇！真係天公不作美啊！我哋喺葡萄牙1個星期，其中2日喺波圖呢，咁
其中一日係落雨㗎，你睇下幾陰天，仲要好凍添啊！好在我哋兩個都帶咗防水嘅風褸。因為啲眼都唔留一兩個船出嚟喎，嗯，一停咗雨啦。唔知你個1蚊仲用唔用得咧？我哋嚟到咗波圖一個好出名嘅市場，叫做麥卡都道貝歐，應該係咁讀啦，應該冇錯嘅。咁咧呢度有各式各樣嘅嘢食，同埋咧有好多鋪頭咧係賣葡萄酒嘅。哇！啲酒好好飲啊，真係。我冇醉。個會呢度就係其中一個好出名嘅景點聖靈教堂啊！你睇下出邊啲瓷磚畫得幾靚，藍色係佢哋嘅主色嚟嘅。同埋呢度呢，就係波圖嘅一個火車站，佢係聖本篤火車站，入邊呢嗰啲瓷磚圖畫呢都好靚嘅。有時間入去參觀下。同埋呢上邊呢，佢哋嗰啲圖畫呢係講述咗好多葡萄牙古代嘅歷史嘅。你哋對歷史有啲興趣呢，可以慢慢咁樣去留意下。不經不覺咧，又嚟到呢個旅程嘅尾聲啦。我真係好中意葡萄牙呢個地方，佢真係好靚，天氣真係好好。雖然有幾日係陰天，但係我 OK 嘅。另外想講一下呢，就係佢哋啲嘢食呢，好好食，我覺得係全歐洲入邊呢比較好食嘅料理之一嚟嘅。特別佢嘅海鮮飯呢，我覺得真係一流，同西班牙嗰啲好唔同。呢度啲海鮮飯呢係濕濕地嘅，好似食緊啲海鮮粥咁嘅。真係好正咯！我食咗起碼4次啊，咁就其他嘢食都好食嘅，但係最好食就係海鮮飯。同埋我哋會為咗個海鮮飯呢，再翻嚟葡萄牙玩嘅。希望我哋可以快啲翻嚟啦！我真係好中意呢個地方。多謝大家收睇。